係 C-shop 嘅嘅主席啊，咁我叫 Cindy。咁今日咧想收翻啲 squishy 俾大家。咁首先就想收翻啲唔係好咩嘅 squishy 點講？咁總之就開始先啦。得啦。咁呢個方包 homemade squishy 就勁慢回彈啦。係超慢回彈，呢個同樣都係啊。咁呢兩嚿一陣先講價錢啦。咁仲有呢一嚿中 size 嘅 panda bun， 咁有啲皮有少少甩皮咁咯，咁有少少發黃啦。係全部 squishy 係冇放落雪櫃㗎，所以你放心，一定唔會造假嘅。係啦，咁都係一陣先講價錢啦。咁仲有呢個細嘅 panda bun啊，都係有少少甩皮，同埋唔係少少甩皮，係都幾多甩皮下嘅。咁都有少少發黃啦。咁仲有呢個 waffle squishy， 咁佢都係幾多 crush 嘅。我揾下先，呢度有一個，呢度有一個，呢度上面呢度有少少，呢邊有兩三條，一條啫。呢上面呢度又有一條，係咯，咁都係好好練啦。但係唔慢回彈咯，即係好練。咁同埋呢個，好大嚿佢，同埋呢個 homemade squishy， 我叫佢做馬卡龍啦，同樣係超慢回彈。你點擰佢都唔會咩啊變形啊，佢都會變翻咁樣。同樣方包都係啦，你點樣擰佢啊？但佢最尾都係會變翻一個方包。咁講價錢啊，咪住先啊！我仲整咗一個新嘅 homemade squishy， 等一陣先。咦？去咗邊度啊？拎多咗兩嚿 squishy， 啊，好似仲有三嚿 squishy， 哎呀呀呀！掩蓋先，係。咁咧，首先再拎翻呢個 panda bun 嘅，唔係 panda squishy 啊。咁佢都係有 crush 嘅，之前喺 YouTube 都有俾大家睇過佢啲 crush 啦。咁就睇翻之前嗰個啦，唔想再講啦。咁仲有呢個新整嘅 homemade squishy， 佢係一個有蛋黃嘅，個蛋黃好好練啊！上次主席玩到勁癲，跟住副主席已經係完全無語，勁好練啦。咁呢個係用密實袋整嘅，但係咧密實袋已經夠實㗎，但係我都係為你哋而着想啦，就封多3層膠紙，封實晒啦。就算啲膠紙甩晒又好，檢又好，但係入邊仲係密實㗎啦。同普通嗰啲 water squishy 差唔多，都係咁樣練。不過 water squishy 咧就係個蛋黃唔練得啦，但係呢個蛋黃練得㗎。
啦。咁一陣先講價錢啦。咁仲有呢個超大嘅一個銅鑼燒啦，好好攣嘅。咁咧好咗頂啊！呢有好多 crash 啦 ，full of crash 啦，另外一邊都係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就講價錢啦。咁 Panda 中 size 嘅 Panda 賓同埋細 size 嘅 Panda 賓就 sell 10蚊兩個，10蚊兩個。咁一個 homemade prawn bar squishy 啊，隻貓。咁另外一個 homemade 係 prawn bar homemade squishy， 再加一個有好多 crush 嘅waffle squishy。咁呢一 set 就係 sell 5蚊嘅啫，5蚊3嚿 squishy。咁同埋呢個Panda squishy 咧，上次都有已經講過係5蚊一個啦。咁呢個咧馬卡龍咧，就係你逢親買嘢，無論你買幾多都好，都會送㗎啦。係啦，不過係淨係買 squishy 啦。買 squishy 買咩 squishy 買幾多錢嘅 squishy， 第一個客人就會送呢個㗎啦。咁另外唔好講呢個，講呢個啦。不如呢個一 set 啦。唔好一 set 住先。咁呢個咧就 full of crash 啦。咁呢個咁大嘅賓咧，銅鑼燒咧就係 sell 5蚊啊！店主買翻嚟嗰陣時係15蚊一個㗎。不過因為太多 crash， 所以 sell 5蚊咋。咁另外呢個啦 homemade 嘅，咁我覺得佢應sell 4蚊，sell 4蚊。佢隻蛋真係好好攣嘅，跟住咧，如果你攣到佢扁咗嗰陣時咧，你再撈下，唔好意思啊，再撈下之後咧，佢都係一個完整咁樣㗎，你可以繼續攣，所以勁好玩嘅呢個，店主都唔捨得賣。咁呢個就係 sell 4蚊嘅，係啦。咁另外仲有一啲全新嘅 squishy， 又唔係 homemade squishy 㗎。咁而係就係到呢啲環節啦。咁第一個就係朱古力味嘅肉桂條，係勁好攣嘅。睇唔睇到？超慢回彈，咁有朱古力味同埋原味。一個 sell 一個 sell 60蚊，兩個就110。咁另外仲有一大梳蕉，哈哈哈哈！一大梳蕉，咁已經 sell 咗一個㗎啦。咁拆咗一個，呢個係店主自留嘅，咁就可以攣俾大家睇啦。好好攣，而且佢好，因為細啦，可以做掛飾咁樣啦。咁有一個係熟到就嚟冇得再熟，即係橙色啦。咁有一個就係熟咗，唔係太熟，就係黃色啦。咁一個就 sell 15蚊一個，15蚊一個。咁咧，咁之前店主就發現啦，有一個好似係。冇嘢啦，都係，咁就係 sell 15蚊一個啦，好好攣啊！係啦，咁今日就到呢度啦，而家9分半秒，咁我不如再重複一次，拆齊10秒算啦。呢度5蚊，呢度免費送，呢對10蚊，呢個5蚊，我跌咗。呢個60蚊一個，110蚊兩個，呢個4蚊，呢個就5蚊，呢個就15蚊，係啦，咁拜拜。